嗱，快啲食埋條魚佢，要鬼你飽啦，掉咗佢啦。好辛苦㗎，月文爸爸。我聽日嗌你掉咗你自己掉。哇，咁爽㗎！威脅失敗。你哋睇下佢家個正樣舒服到，咦，正到識講英文添啊家，人哋阿叔真係專業嘅，屌屌啊成日俄語啦。真係我如果好型啊！仲型啦，你個海喎咁啊，坑坑。出嚟下啲身份證自己俾自己嘅。爸爸咁似爸爸嘅衣叉嘅，係啊，問佢借噶嘛。黐嗰啲嘢都咁無酸嘅。我成日買㗎啦，今日絕對釣到魚啊，大魚添啊！我無語添啊！有件事個男人，你咁樣我覺得睇唔臭。言不有衝，媽咪，開始俾你坐住先，我驚你攰啊！我早有準備㗎啦，你睇下佢睇啲細遊戲啊，嗱，連你自己都可以操作啊，佢係自動充氣㗎，1分幾鐘就搞掂啦，而且咧裏邊可以瞓4個人啊，仲有埋沙咀，唔使驚蚊咬，防曬又防風，加翻喺裏邊啊都唔驚頂頭啊！媽咪，你坐一陣先啦，我釣條大魚俾你。好似白果啊！呢個海都唔得嘅，一條魚都冇。家屙屎唔出啊，賴地硬啊！你細心啲啦，收晒嗰啲魚啦。啲魚唔信你關我咩事啫？好艱難啊！力不從心。釣唔到魚啊，算啦，食麵啦。嗱家真係食麵咋，係咪佢以為好易咁啊？釣咗成就魚毛都冇，你覺得點啊？月文爸爸真係好辛苦㗎，開始反省。我哋以後都冇賣魚啦，我驚會親佢哋啊。